個古董嚟噶噃，識唔識啫？我睇唔到佢啲牙。嘿，肯定咧就新官嚟嘅單身貴族啊！嘿，咁即係同我一樣啫嘛。使乜咁大驚小怪喎？等我話個殘酷嘅事實俾你聽啊！其實每個情婦撈女望女背後都養一條仔噶啦，咪半夜三更老細翻去攬老婆嗰陣，佢攬邊個？嗰日叉陪佢食艇仔粥，唱卡拉 OK 啊！佢教過我一樣嘢，就係等我人老珠黃嘅時候呢，就應該學下點樣用錢去買男人，千祈唔好忍啊！如果冇錢呢？唔可以冇錢嘅朋友。心中心中，快！紅色。你同我出嚟啊！你淋多啲雨啦！你淋多啲雨啊，頭腦清醒啲㗎。小嗰時尊重下你自己啊！小雞，嚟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冇心。唔緊要啊，我未見到啲咁冇用嘅男人啊！你咩時候出到咁夜晚？死假佬啊！你啊，都係咁冇用㗎，死落嚟去！自殺啲咁多女人㗎啦！咁睇個 Fatal Attraction 啊！我再講多次對唔住啊，唔該你落車啊！點解啊？我唔中意啲無緣無故而唔忠實嘅女人嘅，黐線啊你都！拜拜，八婆啊！超！睇住啊！我話俾 Edward 聽，我最近喺度幫個朋友談戀愛，所以我比較少啲時間見佢。我叫佢想像一個29歲嘅小姐，而家先係第一次談戀愛。我跳過俾你睇啊！而且仲未有第一個 kiss。我而家乜嘢都唔怕㗎啦！要啊！家樂，你唔好咁啦！你聽我講啦！你聽我講啊！你聽我講啊！要啊！ OK。我唔介意同 Edgar 分享嘅 ，Edgar 佢唔會知。我唔可以對住兩個男人啊！我唔可以出賣自己啊！我今晚就同 Edgar 講，你真係要我搬返去？你真係要我搬返去？對唔住，家樂。好似我以前咁。一有機會俾男人攬下，或者攬下男人，就好似成世都賣咗身俾佢。後來你點攬呢個男人，或者攬到佢好實，攬到全身出晒汗，你都唔知佢諗啲乜嘢，跟住做啲乜嘢。家樂啊，家樂，你有搞到鬼啫！狂歡喝彩恭祝今夜我新生，現在我終可操縱我命運。今天不會再為誰留在暗中空等。